Hello，今日咧就係嚟講花之曉個新系列嘅，呢個邦妮花園，佢今次個盒非常靚。我唔係買咗好多，因為屋企啲花之曉已經多到用唔晒㗎啦。咁就一樣一樣講啦。佢今次最特別咧就係出咗個氣墊，我最中意嘅都係個氣墊。佢有紅色、藍色、紫色，我買咗紫色，非常精緻。對唔對得焦啊？我已經用咗一排嘅啦，其實係咯，俾你哋睇下用咗一排。佢咧主打咧係佢個水光感啦，同埋嗰個輕透薄感。咁就嗰個遮瑕度唔會好高嘅。咁嗰陣時一開始用呢，我就以為佢個遮瑕度真係好低啦。後尾先發覺呢，係佢嗰個一開始用呢，佢個精華同埋佢個粉底要貼合咗先得。咁你會用到第2、3次先會用到佢真正佢個嗰個，俾你哋睇下。今次會開高清少少俾你哋睇，睇唔睇到啊？係啊，就會。佢個遮瑕度都唔差㗎，你哋都睇到。同埋佢係慢成膜技術咯，10分鐘先會完全成膜咯，所以就唔使驚話你要好快手咁樣去上佢啊，又唔使話用唔到腮紅膏啊呢啲問題咯。不過要提一提你哋就係佢個色號非常白，我係用3號色㗎，係啊，但係都係自然啲咋。係咯，都係稍為提亮我少少，所以你唔係真係非常白嘅話，就我真係身邊見唔到人係可以用一號色咯。有嘅，我有一個朋友真係白到佢平時係買唔到色號嘅粉底，咁佢應該係可以用1號色嘅。咁其他人我真係最多買到2號色咯，我真係唔建議任何人買到1號色啊，除非你出 cosplay 啦，出 cosplay 要出啲比較白嘅角色，我覺得就可以用到1號色咯。唔係嘅話，我覺得都比較難用到1號色，真係。嗱，個遮瑕膏唔係佢遮瑕度真係唔高，呢啲真係你哋見到啱啱我出暗瘡，嗱呢啲真係遮唔到嘅，遮到50%啦。但係佢出嚟嗰個妝感咧係越夜越美麗嗰種嚟嘅，即係稍微出油用少少咧，個效果會仲靚嘅。咁就所以我比較推介呢個妝，即係呢個氣墊咧，係配合翻腮紅膏啊，或者係腮紅液啊，上妝會靚啲咯。咁因為佢慢成膜啊嘛。咁你就可以上啲自然啲嘅妝感落去。咁跟住咧，佢就出個腮紅就係咁樣嘅，有5個色。我呢個係2號色。自從我知自己係呢個冷白皮之後咧，買翻啲冷白皮用嘅嘢，好似揾到自己嘅舒適地咁樣。我呢個係灰粉色嚟嘅。係啦，咁雖然我啱啱講完自己應該係呢個用翻胭脂粉，唔係胭脂膏會好啲咁，但係我試呢個俾大家睇啦。佢呢個係烘焙，唔係凍乾胭脂嚟嘅。講到凍乾，我就成日諗起餵俾我貓貓嗰啲凍乾。哇！你睇下呢個浮雕真係靚到，唉，好誇張真係，係好靚啊！非常之提氣色嘅一隻色啦，我都費事拆啦，次次都送個點彩刷。呢個同我啱啱拆嗰個呢，基本上係一樣嘅，但係嗰個雕花係有少少唔，即係今次送嘅都係有少少唔同嘅啫。咁但係我就費事拆啦。咁跟住呢，就係會有一支呢個叫唇霜啦，我買咗桃心紅。其實我對住鏡頭係反住搽啊，大家俾下面接受下啦。因為其實咧佢差唔多每次咧都係嗰9隻色嘅，我都係買個包裝儲下算啦。我真係其實有啲疲累，但係佢啲殼真係好靚，但係佢啲顏色我已經攰啦。但係咧今次眼影咧我買咗2盤，
點解？因為兩盤隻色我都係我中意嘅，真係冇辦法。首先咧，我買咗佢呢個紫色嘅眼影盤啦。紫色 iPhone 真係影唔到出嚟，真係冇辦法。呢個係比較日常啲嘅紫色盤，因為影唔到出嚟，我就費事試色啦。跟住就仲有呢個比較糖果色調嘅芭比粉啲嘅應該叫咩呢？係咯，芭比粉啲嘅眼影盤啦。可唔可以單粒成裝呢？我覺得就比較難啲啦。但係我今日呢，瞓覺有啲腫啊，唉，點都好啦，試下。哇，成盤眼影係非常之香嘅朱古力味。我攞咗白色打咗個底先，攞呢隻打咗個底先，跟住攞架桃紅色壓條眼線。咁基本上呢個畫法呢，畫咩色都唔會出錯嘅。再拉少少隻淺色啲嘅桃紅喺下至個位，係啦，咁就基本上都唔會點出錯嘅。上面嗰格又上少少都得，係啦。咁因為我有種睫毛嘅關係啊，同埋我種嘅款呢都係比較誇張少少嘅，咁所以呢，雖然依家都甩得差唔多啦，但係呢，我梳一梳呢都仲係 OK 嘅。咁但係你啲睫毛冇我咁誇張嘅話呢，就唔好搽到啲紅色咁上咯。係啊，佢啲粉質都係 OK，唔會點飛粉嘅。呢盤我都係幾推介大家買嘅，大家可以去拼多多買，拼多多買60零蚊嘅就好抵，非常之抵。跟住就係佢啲贈品呢，就有我係美穗妹妹買嗰度嘅禮盒嘅，大家去啲主花之曉呢，你係佢出嘅時候呢，就去嗰啲主播度買嗰啲禮盒會抵啲嘅，抵過去佢官網買咯。但係如果你出耐咗呢，你又唔在乎嗰啲贈品嘅話呢，因為呢，佢啲贈品呢，就每個有唔同，每個主播有唔同嘅禮物咁樣呢，就好似我喺美穗妹妹度買呢，佢就會有眼線筆咁樣咯。咁但係其實我因為染咗紅色頭髮呢，同埋我眉毛呢，遲啲我等陣都會補翻係紅色嘅。咁我係比較少用到黑色眼線嘅，因為我而家我食藥手震啊嘛。但係我贈品就揀咗眼線筆咯，咁就唔係好用得着，但係我就中意眼線筆呢個贈品多啲，咁我就揀咗美穗妹妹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想要其他贈品多啲嘅話，咁就可以揀其他咯。佢仲有贈品就有佢香水嗰兩個試用裝啦，同埋兔仔髮夾啦。粉撲啦，拇指粉撲啦，跟住仲有呢度送呢個最重點嘅包掛，我抽到藍色，跟住我又去買埋粉紅色嘅，寄到噶啦，但係唔知去咗邊。好實用嘅，佢今次呢個係潤唇膏嚟嘅，啲人話會好唔好用啊？點樣？其實講真，花之曉呢啲嘢靚到咁樣，好唔好用都唔係重點噶啦。啲人話唔差咯，但係呢個諗住送俾人，我就唔試啦。係啦，佢係咁樣嘅，心形嘅，跟住吊起身，係啦。咁就係咁啦。我今日就係咯，畫翻條眉就出得街噶啦。咁就會順便拍一條試個氣展嘅片嘅，咁大家對個氣展有興趣嘅話，但可以睇埋隔離嘅另一條片，咁就係專注測試個氣展嘅。咁今次對邦尼花園嘅分享就到呢度啦，因為今次都比較買得少，都冇咁多嘢講，就係咁樣啦。拜拜。唔係，我仲有買佢支香水。等等，佢呢支係叫朝露玫瑰。我記得嘅話，佢同支比較出名啲嘅無人區玫瑰嗰支香水好似咁，但係我冇嗰支貴香水啊。咁我就只可以講我自己嘅感覺啦，係幾舒服，
係玫瑰荔枝味嘅，唔差。咁有唔少人咧都話係花之曉嘅香水暫時係第一名好聞嘅。咁花之曉嘅香水我都有幾支嘅，到10味呢，差唔多10支嘅啦，都算係我差唔多第一位中意嘅。同埋佢真係好靚咯，尤其你哋睇下呢個兔仔，睇唔睇得焦？哇！真心靚，呢個樽同埋個兔仔都超靚。大家真係俾佢樣吸引到，又中意呢個香型嘅話，真係非常之我噴香水我係噴得比較多，真心推介自己可以去買，或者你哋可以上網買個 sample 聞下先咯。真係真心推介可以買呢一隻香水，有好多博主都唔推介花之曉嘅香水，但係今次佢哋都覺得 OK， 咁所以我都推介佢今次個香水可以買。嗰個價錢大概80蚊左右就可以落手噶啦，80蚊左右唔貴啊，係咯，咁所以就係咁樣啦。拜拜。一下唔記得咗同你哋講添，哎呀，一下唔記得咗你哋同你哋講，今次個贈品呢，佢係有紫色、粉紅色、藍色鏡嘅。咁我呢嗰個套裝呢就係藍色鏡嘅。咁佢每次個鏡呢都好靚，咁俾你哋睇下。因為藍色鏡啊，唔係佢次次啲鏡我都唔會留噶啦，因為我唔中意手持鏡，但係好靚，俾你哋睇下，係啦。唔係嘅，其實紫色嗰塊送俾我嘅話，我可能會留，因為都真係幾靚。但係藍色我真係麻麻地，就咁啦，拜拜。